大家好啊，我係漢林啊，今日就教下大家點樣10月15號星期三過到去將軍澳結婚註冊處啦。咁我哋先喺將軍澳站出到地鐵啦，然後咧喺 B2出口等呢個十字路口。咁 Google Map 嗰度咧就會寫條頸你會近少少啦。咁但係我哋測試過咧，由將軍澳站行過去行政大樓咧係行得最快嘅。過完馬路之後啦，會見到呢個行政大樓。咁你哋直接直行咧過去到尾咧，就會係呢個結婚註冊處啦。咁就並不需要咧上呢個1樓嘅。呢度咧就係到時會出嚟影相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嗰度會有個深深嘅花園仔，可以喺嗰度影相，同埋上面樓梯咧都可以影相嘅。咁呢度咧，呢度轉入去就係到時婚姻註冊處嗰個等待嗰個入口位啦。咁註完冊咧，我哋就要出發去做啲重要嘢啦，就係要去食 buffet 啦。咁啊，點樣行過去食 buffet 嗰個位咧？其實好簡單嘅，沿路行翻去地鐵站嗰度啦。咁因為呢個紅綠燈咧，佢都幾慢下㗎，每次都要等好耐。咁所以咧，都建議行得快嘅朋友仔，直接好似我哋咁樣橫過馬路，咁就唔使嘥啲時間喺嗰度等紅綠燈啦。咁入到去地鐵站咧，就靠左行，咁一路直行咧，就會見到 C 出口 Popcorn 呢度嘅。咁啊，穿過 Dior 見到詢問處，咁前面有個窿仔嘅，咁啊直接嗰個窿仔推門一出咧，咁其實就係酒店嗰個入口㗎啦。咁啊裝修緊啊，所以啲路有啲難揾。咁揾到部 lift 咧，撳1樓，咁就可以去食嘢㗎啦。大家屌你！